其實好多人咧淨係知道疊教龍船漂移嘅勢力，但係就唔知龍頭上邊嘅龍鬚嘅顏色藏住咗幾百年水鄉嘅村規同埋土地嘅信仰。疊教嘅龍頭龍鬚其實係分3種顏色：紅、白、黑。顏色咧直接就對應相應嘅村落同埋點睛呢個廟宇，係老祖宗傳落嚟嘅規矩嚟嘅，就唔可以亂改。首先我哋就講下紅鬚先，佢係疊北慶雲村，亦都係海邊坊嘅專屬嘅標識嚟嘅。慶雲村嘅龍頭都要去供奉呢個許、溫兩公嘅臨海廟點睛開光嘅。相傳佢哋2位開村嘅祖先本身佢就係紅鬚面相，早年嘅慶雲龍船甚至可以採㗎，為呢個航行求平安。第2種獨一無二嘅白鬚龍頭，就係屬於呢個疊南嘅陳風坊嘅。疊教其實有句老話，佢就講：攣公龍船尾，白鬚老土地。陳風村嘅點睛地點，其實正係大家關心嘅土地公廟。土地公佢係白鬚慈祥嘅老者嘅形象，所以咧陳風龍頭配白鬚，連龍尾都係特殊嘅彎曲嘅攣公嘅造型，佢寓意住鄉土嘅安穩、福壽嘅綿長，係疊教最具辨識度嘅龍船嘅樣式嚟㗎。第3種亦都係疊教絕大多數村落佢使用嘅黑鬚嘅龍頭，好似呢個茶基啦、聖堂啦、東聖東、潭頭、江頭呢啲村咧，其實龍鬚同埋龍頭都係黑鬚嘅，因為咧各村佢點睛都喺北地廟同埋三聖宮。北地真君其實佢係掌握水域嘅鎮水之神，面上咧佢就黑鬚就威嚴，所以黑鬚佢就代表住鎮邪同埋鎮浪、風調雨順，祈求呢個劃手行舟嗰陣時嘅平安，亦都係疊教最主流嘅龍鬚嘅樣式嚟嘅。一句當地流傳嘅口訣：紅鬚係軍師慶雲坊，白鬚係攣尾陳鳳鄉，其餘嘅各村就拜北地。黑龍長鬚呢個鎮水鄉，一根龍鬚其實就藏住水鄉人嘅祖先嘅信仰同埋土地嘅崇拜，仲有呢個代代相傳嘅匠人匠心，呢啲就係疊教嘅龍船，唔止係敬浪，仲係刻喺骨子入邊嘅嶺南民俗嘅文化。